好啦，所以奢侈嘅花輪同學，冬天食雪糕，咁其實一般人咧就梗係夏天食雪糕㗎啦。梗係啦。咁食雪糕咧，我嗰陣時睇我們這一家花師奶裏邊咧係講雪糕咧係中國人發明㗎喎，係馬可波羅本書就有記載，啲中國貴族會食一樣叫奶冰嘅嘢，跟住就係因為其實中國的確係好早就開始取冰嚟用嘅，即係嚟降暑啊，嚟冰鎮啲嘢啊咁樣。就話有一種做法就係將啲果汁、奶啊、冰啊撈埋一齊，咁就然後俾啲貴族嚟到降暑，就形成咗早期嘅雪糕啦。但係我喺維基度睇到，佢淨係話係一種傳說。佢馬可波羅未帶入意大利之前，意大利就已經有呢樣嘢。哦，即係可能唔係佢引進嘅。哦，咁嗰個係點樣嘅形式？佢冇講到㗎又。我睇個花師奶版本啦，的確係唔係好官方啊，但我諗佢都會做少少資料搜集嘅。佢就係話係馬可波羅帶咗入去之後咧，跟住一個藥劑師改良咗啲中國傳嘅奶冰，跟住咧就變咗雪糕啦。跟住又有咩又傳去法國，跟住法國又有新嘅做法咁樣咯。我記得好似係。但其實最先製造類似嘅產品咧，就係路易16嘅御廚，即係可能最似現代雪糕嘅。但係佢哋都係冇講佢哋嗰啲係點整。哦。雪糕我諗到另外一個全世界好出名嘅雪糕。咩啊？哈根達斯？唔係，土耳其雪糕。哦，土耳其雪糕係啊，好好玩啊！係啊，佢嘅原名係叫東都麥。漢語嘅叫法咧就係東多媽。東多媽，羊奶雪糕嚟㗎，我記得係嘛？係啊，佢係羊奶同埋一種土耳其好特有嘅一種野生嘅蘭花根粉，所以先會導致佢質地好密實啦，然後延展性好長，話可以拉到四公尺。係啊係啊，好比一般雪糕，佢好似嗰啲牛筋糖咁樣，可以拉到好長。佢世界上最韌嘅，係啊，最堅韌嘅雪糕，被稱為識飛嘅雪糕。哦，因為嗰啲賣雪糕俾你嗰啲人會係咁整蠱你。但係點解？我一直唔明點解佢哋一定要咁樣整蠱人哋咧？據說咧就係以前咧有一個雪糕小販，佢見到個小朋友喺個街角度喊，佢好好心啊，佢就請嗰個小朋友仔食雪糕，但係個小朋友咧就都冇笑，係啊，佢又覺得哎呀，不如就利用土耳其嘅雪糕嚟即係同佢玩下啦，即係咁啊演變成一種表現，有好多人圍觀，有好多人即係嚟買，所以就到依家就變成咗一種文化啦。我喺土耳其機場嗰時，我有曾經想買嚟試下㗎。但係土耳其機場會唔會咁樣同你玩啊？會，我有見到有人咁好啊！全部人買呢個雪糕都會咁同你玩。哦，即係要識賣土耳其雪糕，就一定要識得咁樣賣雪糕嘅方法。哦，係似啲特別 train 喎，去嗰度賣雪糕，就同蘭州拉麵一樣咧。哦，彈下彈下，所有人都要識咁樣拉，咁喺度 show 嘢。哦。好啦，又到咗 Helga 講故事嘅時間啦。咁咧，今日咧 Helga 唔打算講故事嘅 ，Helga 係打算同大家一齊做一個心靈感應。點樣做咧？咁首先我係請到我嘅助手啦，今日係請咗敏達人嚟我呢個環節嘅。咁首先大家可以揾到一個類似吊嘴咁嘅物體。好啦，咁我而家就俾咗你先。跟住咧，你個手踭就浸喺台啦。跟住咧，你就用個手板，另一個手板托住佢，等佢唔好喐。好，唔好喐，即係你覺得佢定咗啦，咁你就放手 hold 住佢，唔好喐。好，停咗，唔好喐。跟住咧，你就隻手唔好喐，你諗住佢，望住佢，叫佢喐，左右擺，望住佢，諗住左右擺，係咪慢慢喺度左右擺緊？同埋係咪你覺唔覺得擺動嘅幅度明顯大咗少少？跟住咧，但係你隻手冇喐噶嘛，係咪啊？你隻手冇喐噶嘛，但係你望住佢，叫佢左右擺，跟住你而家望住佢，叫佢打圈轉，諗住打圈轉，見唔見到？見唔見到佢度打圈轉？你隻手冇喐噶嘛，係咪冇喐啊？好，你而家望住佢，叫翻佢左右擺，左右擺。左右擺，左右擺，佢係咪喺度左右擺啊？好明顯啊，幅度係咪啊？冇錯啦。
今日嘅心靈感應就係咁樣啦，大家翻去都試下啦。有啲人咧係用呢個方法嚟到測呢個生仔生女嘅，有啲咧就話打圈係生仔，打直係生女。我覺得出嚟嘅結果打圈打直咧，好似我哋頭先試咁樣咧，係可以控制噶嘛。所以可能其實睇佢打圈定打直咧，睇唔出咧佢可以生仔定生女，但係咧可能咧就可以睇得出佢想要仔定想要女啦。咁其實呢個呢，就唔係咩 magic 嚟嘅，就係我哋好多時諗嘅方法，就好似頭先我講鬼故，然後呢，你個背脊會發寒，因為啲血液會自己流咁樣，好多時身體就會直接反映咗我哋嘅諗法㗎啦。咁呢個亦都係一樣，就算你個腦、你個手，佢腦叫個手唔好喐，但係只要你個腦諗住左右喐，你睇唔到你隻手喐，但係其實係唔同嘅肌肉都喺度工作緊，跟住咧佢其實咧就喺度控制緊佢開始左右喐噶啦，或者開始打圈，所以咧其實只係一啲肌肉反應嚟嘅啫。哎呀有蚊！哎呀夏天其實仲有一個好煩嘅問題啦，就係呢個蚊啊，驅蚊啊、驅蟲嘅問題。你有冇咩驅蚊嘅方法？因為我係好惹蚊，所以我好鬼死煩。我係好唔惹蚊。你係好唔惹蚊啊？其實好少嘅真係。哦，因為其實有好多種講法啦，有啲又話O 型血惹蚊，有啲又話體温高惹蚊咁樣。其實唔係血型惹蚊，但係分泌物，即係氣味惹蚊。咁但係嗰個氣味咧，就唔係話你出得汗多你就一定多嗰個氣味嘅，係啱好出汗嗰個物質同埋你皮膚表面一啲物質結合咗，然後產生一種化學物質。咁呢種咧係因人而異嘅，即係有啲可能係出好多汗或者好高熱，但係佢都產生得少。但係我覺得熱量咧都係吸引嘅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啦，因為佢係有一個熱嘅感應器咁樣感應到熱，跟住可能佢又 feel 到嗰種化學物質。咁嗰個人如果佢就算出少少汗，但係佢係可以製造到好高濃度嘅嗰種化學物質咧，咁佢就會好惹蚊啦。同埋小朋友用惹蚊，其實可能都係體温高啊咁樣嗰啲啦。即係我覺得可能係體温高惹咗嚟先嘅，跟住體温高之中咧，佢又再揀邊個散發嗰種氣味散發得多。同埋我覺得唔知點解咧，有時咧，我唔知係因為我嘅關係咧，定係真係咁嘅關係咧。比如話一家人，咁佢哋本來可能啲蚊咬最細嗰個咁啦，咁比如我去嗰家人嗰度，我係一個外來嘅人客，我去嗰度嘅咧，我唔知點解啲蚊咬晒我嘅，係因為我嘅關係啊，定係啲蚊真係會咬啲新嚟嘅人咧？應該係話食滯咗一件新鮮嘅你換下口味。係咯，其實係邊樣咧？知喎。係咯，因為捉隻蚊真係好黐線㗎喎！我咬咗7粒爛，跟住我隔離嗰個一啲事都冇。我就係冇試過嗰人。防蚊有好多方法嘅，所以我都諗咗好多方法。你有冇啲咩方法防蚊？但係你又冇咬喎，咁你唔需要。真係乞人憎。防蚊咧又有啲防蚊環啦，跟住即係好大陣味啊！我好怕啲好大陣味嘅嘢，我自己都暈啊！即係最慘係啲蚊未暈之前咧就我暈咗，咁所以我係冇帶過防蚊環或者係防蚊香包呢啲咁嘢，因為真係太大陣味。咁我自己都會配香茅、檸檬香茅嚟到周圍噴啊，搞衞生啊咁樣。防蚊啦，呢招我對於蚊我又冇覺得特別 work，但係又冇覺得特別唔 work。但係對於螞蟻我又覺得幾 work 喎，因為有一次咧，我係俾螞蟻入屋，我唔知佢點樣，佢就揾到咗條路喺門口去到我廚房，佢就開始上到灶台，跟住就偷嘢食咁樣啦。梗係啦。咁我就要消滅呢個螞蟻啦。咁但係你殺晒佢哋啊咁樣，要斷佢哋後路。跟住點樣都唔得，跟住咧佢哋都係會跟翻條線，就一直就上翻嚟。跟住咧我就將啲蟻誒撥之後咧，咁我係用咗香茅精油嚟
嚟到拖地啊咁樣，拖過晒啲嘢，抹過晒啲灶台，就咁樣抹，咁樣啲蟻真係唔入咯喎，佢哋揾唔翻嗰條線咯喎。你揾另外一種氣味去混淆翻嗰條線，佢就揾唔到嗰條線嘅啦。但係唔係隻味都得嘅喎，我記得我試過其他咁梗係唔係隻味味。都得啦，要同佢本身散發個氣味，可能要近冚過係啊冚咗佢，所以其實有啲人又話蚊嗰啲防蚊環咧，嗰啲其實係一樣。佢講驅蚊，其實佢個道理唔係驅蚊，而係遮住咗你自己，即係佢嗰陣味冚咗你嗰陣味，啲蚊就揾你唔到啦。即係有啲似嗰個戴住個保護罩。係迷彩，跟住啲蚊就揾你唔到啦。都有啲勁嘅蚊都係揾得到你。鼻塞嗰啲。咁我最近咧，因為我好惹蚊嘅關係啦，咁、我就買咗一嚿嘢。咁呢嚿嘢咧係好似一個插頭咁嘅，佢就係咁 work 唔 work 咧？咁我買咗之後咧，先知。又有啲人喺網上就話唔 work 嘅。咁我呢佢有好多原理嘅。咁係咩咧？我呢個咧，佢就係插喺度，跟住咧佢就會發出一種所謂高頻嘅聲。干擾。唔係，個道理係因為吸血嗰啲咧都係冇蚊，即係乸嘅女性嘅蚊，咁佢哋係要吸取啲蛋白質嚟到生 BB 啦。咁通常咧開始吸嘅咧，可能咧開始懷孕啊，所以佢哋咧就會自動去逃離嗰啲雄性啦。扔咗個老公走，即係扔開所有雄性，你唔好隨便過嚟啊咁樣。係咯，有啲又話唔 work 係因為啲蚊會慣啦，或者佢會識穿你。次次都係咁多，冇理由試下先。又或者係就好似有啲咩高頻嘅滅鼠器，就係驅趕老鼠咁。冇用嘅。結果咧驅老鼠不成，嗰隻狗癲咗。哦。因為你知狗嘅嗰啲聽覺好靈敏噶嘛，咁所以又有啲話高頻，如果質量唔好會損壞聽力啊，咪人嘅聽力唔知會唔會。同埋佢話男性拍翼嘅聲，即係雄性蚊拍翼嘅聲唔 work，仲有一個理由咧，就係話依家最新發現咧，的確啲女性係會避開啲男性，但係咧啲雄性亦都會自己避開，亦都係因為通常咧交配完之後咧，個雄性咧係會留一種特定嘅化物質喺嗰個蚊嘅身上，咁其他蚊就會 feel 到呢隻係已經係有夫之婦啦，咁就唔好搞佢啊咁樣，所以就所以其實拍翼咧就未必講到蚊嘅咁樣，但係我又諗到一件事，即係佢個道理係模仿佢拍翼嗰種頻率啊嘛，咁又有啲咧係用蜻蜓拍翼啊或者其他動物嘅拍翼，即係嚟到天敵嘅拍翼去嚇走啲蚊，咁原來係扮雄性嘅蚊，咁你越趕走咗啲冇蚊，咁吸引到其他昆蟲咧，你引到隻壁虎入嚟，我都好禮計喎，即係吸引到佢嘅仇家嚟。係啊，天敵，咦？呢度好多雄性蚊喎，呢度好多蚊喎，跟住有餐勁嘅食係一定有餐好嘢食啦。跟住咧，佢就係走咗入嚟，咁我都好禮計喎，因為我開頭以為係好似逼癲隻狗咁樣，係啲聲係尖到啲蚊頂唔順，我都係以為咁樣，跟住逼癲隻蚊，係啊，跟住佢就飛走。但係原來佢係扮雄性拍翼嘅聲，咁我覺得慘啦，會惹其他嘢。更巨大嘅嘢，驅走出隻老鼠，招一隻貓嚟嘅之類嘅，所以就係依家仲係未知之數啦。好啦，又到聽歌時間。Leaky faucet, creaky floor. We don't even own a bathroom door. The sofa set is nothing to be jealous of. We don't have a lot, but there's no shortage here for love. Whoa, whoa, oh, oh. All the pennies in the wishing wells, all the diamonds Tiffany's could sell, all the riches put together, all the sunny California weather could not make me love you any better. You could give me all that I request, and if
sequin shoes, a private jets to Kathmandu.